大家好，我哋今日研究下點樣可以死之前活得最好每一天。呢樣嘢好緊要喎，因為咧其實我哋唔知道我哋幾時死啊，但係轉眼間生命就過咗好多噶啦。我哋最驚係咩咧？最驚就係我未死啊，或者死咗啊，啲親人就喺我床前嗰度鬧交啊、爭家產啊，然後咧就係大家出咗好多衝突啦。我都見過有一啲家庭咧就唔係爭家產，而係話好唔好話俾爸爸聽佢有一個末期嘅病喎。有啲仔女就話要講，一定要講啦，有啲就話唔得啊，唔可以講啊咁樣，咁所以就搞到咧就大家就好大衝突啦。咁究竟講唔講個病情俾我屋企人聽啊？知唔知啊？咁其實都係好衝突嘅。咁尤其是如果你遇到有個病地又末期病，咁點處理咧？咁成日就喺度擔心啦，喺度喊啦，諗下唔想死啦，唔捨得啦咁樣。呢個一個方法。第二個方法就係我唔理我有冇病，我都俾心機繼續有需要嘅治療，接受治療啦。但係更加珍惜時間，話俾我哋聽，喂，有啲咩好做咯，有啲咩要開心咯，有啲咩玩咯，有啲咩要交代咯咁樣。所以譬如我哋又整咗啲卡片咁樣啦，咁呢啲卡片咧就係玩卡片咁樣，好似玩啤牌咁樣啦。咁然後咧就係可以去推動成家人要傾下話啊，你有啲乜嘢最想做嘅咧？死之前咁樣，或者啊，你有啲咩嘢係要成全嘅咧？咁我哋又整咗啲好似呢啲咁樣嘅食譜啦。嗱，啲食譜咧就係啲親人整翻出嚟嘅喎，即係老少平安豆腐咁樣嚇。咁咧就係有啲咩嘢係當你病嘅時候，可能吞咽都唔係好順暢嘅，而家食軟餐都可以好好味嘅噃。咁我哋點樣可以整體去改善我哋嘅生活，然後令到我哋會覺得我有得揀嘅，我開心嘅咁樣。咁有得揀係點樣揀咧？有好多嘢要揀㗎，有好多決定要做㗎。例如喺屋企終老，抑或去老人院咧，抑或入醫院咧，咁咧就係真係要揀嘅喎。咁你間屋可唔可以裝到你嘅床咧？可能到時唔係好方便，去廁所去唔去到咧之類咁啦嚇。咁譬如我有個朋友啊，玉妹咁樣啦，佢就係90幾歲，佢就係喺鴨脷洲撐船咁樣過鴨脷洲，嗰時未有條橋啊嘛。咁咧就撐船過海咧，就係養大佢幾個仔女嘅。咁樣咧就係佢到老嘅時候咧，佢就話我要入老人院，我唔要喺屋企咁樣啦。入到老人院都唔知幾 happy，就係呢個唱歌啊、跳舞啊，呢個扮瑪麗蓮夢露啊，一路咧，因為好多長者一齊咧，同埋佢最後尾嘅時候仲幫你拍咗條片啊，佢講話每日打電話落去下邊快餐店咧就話我要芝麻糊3樓咁樣，咁佢唔係佢剩翻好多牙啊嘛，食芝麻糊好開心。咁所以我哋要點樣吩咐得啲屋企人好好地，點樣可以安心先至可以離開咧？因為我真係亦都見到有啲屋企人咧，因為有啲唔同嘅意見，個喪禮點樣搞咧？搞到之後咧，大家鬧大交，然後之後兄弟姊妹都唔見噶，你話幾可憐啊？咁一定唔可以俾呢啲嘢發生，所以堅持咧一定要傾偈，要去了解。啊，譬如我哋透過唔同嘅項目咧，做咗好多教育嘅片嘅，咁樣咧就係唔同嘅人面對佢有一個末期病，係啊，但係我都仍然每日都要去老人院探我個老伴嘅。我點樣去做啲嘢？點樣安排啊？點樣令到大家安安樂樂啊？咁樣咁咧就譬如亦都講我個遺囑要點寫啊？我啲喪禮要點樣安排啊？
原生家庭有啲咩人要通知啊之類，我生命嘅意義係啲咩嘢呢？咁所以喺呢一個過程裏面咧，我覺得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咧，就係我哋要去選擇。咁賽馬會安寧頌咧，就其實做咗好多呢啲教材嘅。咁樣咧就係香港大學啦、中文大學啦，兩邊咧都做咗無限量咁多拍片啦、書仔啦。譬如我最中意嘅就係中文大學出咗一本叫做《唔該好死》咁樣啦嚇。咁樣咧就係佢講點樣即係死得正、死得好咁樣啊。咁咧就係俾到好多方法啦咁樣。香港大學咧亦都拍咗好多片咧。短片啦、卡通啦，出咗好多書仔啦，好似大家唔知有冇睇過一個叫做《媽媽和我的小事》咧，亦都係而家上呢個賽馬會安寧頌嗰個香港大學嗰個網站咧就可以睇到噶啦，亦都拍咗一套咧叫《最後的祝福最好的禮物》嘅動畫片啦，亦都係好生動咁樣咧去推動話我哋其實唔好等到升咗上天堂先嚟後悔噃，咁我哋要同屋企人一齊，我最後尾嘅時間想喺邊度，有啲咩心願要完成嘅，最緊要就係我想我個喪禮點樣安排，到時唔使鬧交，因為我清清楚楚講俾佢聽啦。因為呢樣嘢好緊要喎，原因咧就係親人死亡之後咧，好多時咧啲喪親者咧係會好多時好內疚，就話我冇同佢講清楚啊，我又冇做呢樣啊，冇做嗰樣啊，覺得好內疚同埋自責。咁所以咧，你一定要預防你嘅親人有呢啲事咧，你一定要吩咐佢清清楚楚，有啲咩嘢想做，有啲咩要做，就同佢哋清楚列出嚟。然後喺你狀況一路身體機能衰退嘅時候咧，一路做得好啲。好似我有個朋友列生咁樣啦，咁佢咧就係鼻咽癌末期，佢就做化療，然後咧就瞓喺度唔喐。咁我就話俾佢聽，嗱，你瞓喺度唔喐2個星期，你啲肌肉就冇晒噶啦。咁所以之後要行翻好難噶啦，幾攰幾辛苦都要起下行下。佢聽到之後咧就即刻嗱聲咧做完化療之後咧就俾心機，每日都係做運動訓練自己，影相聽音樂，直至到佢最後尾嘅時間咧，亦都係聽住音樂咁樣離開嘅。屋企人咧就係好感激，因為點解啊？原因佢哋唔敢同屋企人講，同啲親人講死亡，喺明白咗話，其實一定要講，越講越好。講嘅時候艱難嘅，即係你唔好諗住講好容易，艱難嘅。但係可能一邊喊一邊笑，一邊懷住我哋會好欣賞你，我哋會珍惜你，而係我哋都好想知道你自己嘅心願係啲乜嘢。你死咗之後咧，我哋以後都會俾心機做人，繼續你嘅生平嘅意願咁樣嚇。咁所以呢一個死亡要討論咧係咁重要嘅。而家啱啱政府立咗法啦，咁所以要去做生前預囑啊、指示啊，呢啲全部咧亦都方便咗好多。咁所以我希望大家咧都係要記得有得揀就係老闆，大家都可以安然咁樣去面對。越早做就越好，就係好好地道謝道別道歉，然後咧將自己生命咧係做一個圓滿嘅結局。多謝大家。